呢個咧係豬肺湯，咁佢應該唔係唔中等揼落去嘅嚇，咁啊講緊係收15蚊嘅。睇上去佢油又唔算太多喎。之前咧喺市區食過嗰啲啊，又好食啊，嗰係好食啊，但係真多油啊。若有若無咁喺你個口腔裏邊咧，咁樣有溫度噶嘛，一有溫度咧佢就會溶喎，係溶唔晒喎，有少少重。所做嘅就係順德肉桂。咁今日咧，我過嚟食排骨飯。嗱，話說咧喺順德呢邊咧就好興食排骨飯啦。久而久之咧，佢將呢種飲食文化帶到都唔好講話大灣區啦嚇，全國咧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得食㗎啦。因為佢做法比較簡單，但係咧最緊要真材實料。咁疫情嘅時候咧就同老婆去過。應該叫品香排骨飯，當時覺得已經好 sharp 㗎啦嚇！哇，無與倫比，簡單嘅食物就可以做到咁嘅味道。咁然之後來咧疫情開放咗，我哋就去過容邊排骨飯。第一次去都係非常之多人，咁啊都係覺得好好食嘅。不過第二次我自己再去容邊排骨飯嗰度食到，好似已經差咗啲喎咁。不過唔重要啊嚇！喺呢兩間咁出名嘅排骨飯餐廳裏邊咧。仲有一間就係前邊啦，叫二喇叭排骨飯，咁啊都係喺容桂呢邊嘅。灣區揾美食就方便啦嚇。如果唔係大塞車嘅話咧，喺廣州市中心1個鐘頭車程，好多地方都去得到㗎啦。咁架車啱停咗喺後邊，我哋行過去，前邊幾百米就到嘅。咁同埋呢度都好多停車場，順德停車場係非常之多。就算停喺路邊都冇乜問題。火爆食午餐嘅時候，而家呢個時間嚟就啱啱好。仲有佢哋唔係淨係做午餐嘅，早餐都係有。邊度停滿靚車，你就知道差唔多會揾到美食嘅咯噃，咁咯。應該前邊往右轉就到㗎啦。佢就喺前邊有個人行入去嗰度嘅，應該係啦。呢啲村裏邊咧就最多好嘢食嘅。收埋咁嘅，呢個建築物都簡單喎，有啲歷史喎。咁仲有啲水果店啊，呢邊咧即係容桂，我認為係大良咧，唔係順德咧呢個工業比較發達嘅地方，所以係會好多貨車㗎。咁喺門口已經聞到佢嘅香味啦，就喺呢度啦。開店時間朝頭早9點到2點，星期一休息，好在啫。6、3、2。我入咗嚟餐廳啊！呢個時間嚟啱啱好，一坐低咧，老闆安排我坐呢個位嘅。咁一坐低咧，佢就已經同我點好餐啦。哇！梗係排骨飯加湯㗎啦。咁我想睇多眼都未得嘅。確實又再睇多眼之後，覺得好似佢呢個選擇又係唔錯嘅，因為點解太多油？咁又或者呢啲咧係炒菜嘅。咁多個人嚟就會可以叫下呢啲咧菜心炒肉青正喎，豆菜炒燒肉。大家知唔知咩豆菜？勝瓜應該知咩啦嚇。我嘅菜就係呢3種，再炒嗰啲肉咯。如果多人嚟食咧，叫下啲炒菜好。我得一個人咧，我就只能係飲湯嘅話，睇下咩湯。哇，咁嘅喎。呢個咧係豬肺湯，咁佢應該唔係唔中等揼落去嘅嚇。講緊係收15蚊嘅，但係啲豬肺就乾淨㗎，非常乾淨。呢啲就係龍骨嚟嘅啫，有啲肉食下咁啦。再嚟仲有湯，裏邊一定會有嘅紅蘿蔔。除此之外咧，佢哋呢度仲有雙皮奶啦，仲有呢啲涼粉草供應嘅嚇。我就唔
食嗰啲，因為等陣可能咧仲去其他地方食嘢嘅，咁先飲下個湯先。咁同埋咧，佢哋咧係有個碟仔羹嘅，呢個碟仔咧就俾你擺啲豉油咁去點啲豬肺嚟食咯。我就唔係好中意咁嘅，所以都係飲湯。都紅蘿蔔嘅原因，所以咧啲湯係甜嘅。哇！一廚房就喺裏邊開放式嘅喎，咁你又可以睇到阿師傅喺裏邊熱火朝天咁煮緊美食啊！我繼續飲埋啲湯先嚇。咁順德人呢邊都係中意飲湯嘅，始終啲氣候同廣州都係差唔多嘅啫嚇。廣州人中意食咩？呢邊都差不多嘅啦，就係可能白切雞佢哋冇咁喜歡咁解啦。豬肺唔算好大嚿，亦都唔算好多，但係咧，由佢有喺個鑊度啊烘過嘅，係咪？佢啲豬肺咧洗完之後咧，一定要有呢個步驟，就喺個鑊度炒下佢，所以有少少燶。炒完之後咧，就收乾啲水，咁咧就好食啲嘅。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就係呢個排骨飯。我今次就識啦，老細俾咗個鏟，呢個咧唔係批長灰嘅，係俾你鏟起啲排骨咁嘅咧，唔食得噶啦，哇！咁啊有啲就會攞兩個筷子嘅，我覺得會筷子好啲咯。呢個先你佢。哇！大筷子處理唔到啊，正所謂又有得食又有得玩啊！唉，不過啲技術唔夠啊。差唔多得啦，好似食西餐咁，你要攞個邊呢度去戒佢先得嘅。呢啲咧其實就唔難做嘅，最主要咧就係個碟啊，用唔用得翻就真係唔知啦啊！如果你喺順德呢邊咧，佢應該係有辦法做生產多啲嘅，我估㗎咋嚇。但係你出到去外邊咧就難講啦。走咗件先，繼續鏟啦嚇。我上網睇咧，人哋話攞筷子喎，邊鬼度得㗎？咁樣煎過之後咧，睇上去佢油又唔算太多喎。之前咧喺市區食過嗰啲啊，嗱好食啊，嗰係好食啊，但係真多油㗎。同埋咧，市區都有，廣州市區我講，但係咧就多啲。變種啦嚇，譬如話攞啲牛肉啊，或者蝦啊咁咯。大家講下個題外話，早幾日咁啊睇影片咯嗬，老婆問我啊，咁咧佢話：點解潮汕嗰邊咧咁中意食牛肉嘅咧？其實咧，我之前睇過一啲紀錄片分析啊，當然第一個就係飲食習慣啦嚇，第二個咧就係佢嗰邊咧耕地咧確實係冇順德呢邊多㗎。即係譬如話可能耕地多啲嘅地方咧，佢以前嘅習俗咧係會用啲牛嚟耕地，咁啊盡量咧就冇咁多食牛肉嘅習俗嘅。嗱，你睇順德呢邊其實唔多㗎，但係潮汕嗰邊就唔同啦。即使佢唔係養牛，好多養牛場都好咧，其實佢哋都係會習慣食牛肉㗎。咁啊，因為咧以前福建嗰邊好多海嗰啲海外嗰啲信唔食豬肉嗰啲人咧，咁啊伊斯蘭教咧去到啊嘛，咪帶起佢哋食牛肉咯。咁至於呢邊咧，去大灣區咧就食豬肉多嘅，因為唔食牛嘅。其實以前係豬處理完啦，都係趁熱試夠。哇！呢啲佢原先咧，如果唔係落咁嘅碟咧，佢係會有啲肥嘅，品香嗰啲又唔同喎嚇。呢就用乾蒸嘅做法嚟嘅，哇！其實經過咁樣煎過之後咧，煎封啊、油封啊，我唔識點形容啦，想難食都難啦。我估佢應該上碟嘅時候倒咁啲油，如果唔係唔會咁控制得咁好，你好難啊，係咪？咁可能咧？咁仲有咧啲骨啊嚇。
佢有部分咧，嗰啲骨係軟骨嚟嘅，直頭咬埋得嘅，即係骨都可以咬埋嘅。呢嚿唔一下，嗰時候咧，其實白飯都已經唔係重點啦，不過有好多嘅，同埋咧係唔會將啲白飯咁樣冚落去食㗎嚇，始終咧都有油嘅，咁食太多唔好嘅。好香口。另外咧，亦都唔需要再多其他調味料㗎啦。如果識食嘅咧，好似啲老食客咧，就應該加杯九江雙蒸嘅。咁喺順德啲老茶樓咧，大多數咧都會喺嗰度擺定幾支嘅。咁同埋仲有咧，我就唔係好中意用嗰個字，好似講到人哋走咗咁。至於咩字我就唔講啦嚇，即係傳一支酒喺度，咁就傳一支酒喺度就係啦，係嘛？阿叔聽到唔高興啊嘛，係嘛？走咗件添。阿叔咧最中意就長飲長有，周圍揾好嘢食。另外咧呢度啊，佢哋可能裝修過啊，以前可能淨係我左手邊呢個區域嘅，我估啊喺啲裝修程度。咁咧而家咧啲冷氣咧裝晒咧，涼爽好多，唔會話一路抹住汗一路食啊嘛。咁啊慢慢喺度燒啲肉出嚟食咯。佢咧喺個碟度咧，仲黐住肉咧，好似煎過炸過咁，真係好好食。真係好好食，真好好食。嗱，好老實講啦，我而家過後先講啊。其實當時我都有講過，早幾日我喺大石嗰度咧食到嗰個蒸排骨咧，真係唔掂，嗰豬氣未濃到啊！呢度完全冇㗎啦。排骨湯啊冇嘅，呢個更加冇。嗰陣食到嗰個，淨係得啲骨都冇肉嘅。大家見我講嗰幾句就知嘅啦。不過咧嗰日嗰個腸粉同埋燒賣就好好嘅嚇。咁但係咧排骨就一般啲嘅。但係咧今日補翻數啦。話先頭嗰嚿好，有少少窿，而且咧佢啲窿法咧。佢淨係窿一邊嘅啫喎，咩？佢唔會成件窿晒噶嘛，真好食。連啲葱都咁好味喎，下次可以帶老婆試下。我又食飽飽，真係非常之好。嗰種感覺係好酣暢淋漓嘅。如果佢嗰個湯咧同嗰個排骨一齊上，咁就完美啊！嚟之前我都係15、16，我睇社交媒體講到佢咁好，都應該唔係嘅，係嘛？咁啊就姑且又嚟試下啦。一入到去，大家都見到其實冇乜遊客嘅。到我走嘅時候有一台，即係慕名而嚟嗰啲遊客咧，得一台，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居多嘅。咁容桂呢邊咧就工業化係會好啲，就多啲工廠咁啊，工廠啲工人可能過嚟食下嘢咁啦嚇，咁啊啲地咪啲村民租出去咯咁啊，咁同埋喺度同大家講個故仔嘅，點解今日我會忽發奇想過嚟咧？其實喺公司過嚟，我10點鐘先決定嚟嘅，咁啊揸車1個鐘頭多少少啊，咩都到，係有一位觀眾啟發咗我，佢話：如果想過嚟順德呢邊玩，又唔要坐巴士或者行路，其實我係非常之唔建議㗎。大良市中心勉強可以，但係其他地方基本上都唔得啦。因為你可以坐地鐵啊，巴士就因為順德呢邊咧好多人都係揸車㗎，佢嘅公共交通工具除咗巴士啊，係咪除咗地鐵以外咧，其實就唔係好發達嘅。
我啱先見到有一部巴士過，廣州嗰啲唔係㗎，好密㗎。但係呢邊就真係唔好諗啊嚇！我強烈建議呢位觀眾嘗試一下學識打車。我哋喺廣州見到嗰啲非裔商人，大家明我咩意思㗎啦嚇，都識打啦，冇理由你打唔到嘅，係咪？外邊啲信用卡都可以支付到㗎，你唔好掛一張擺咁多錢落去嗰啲咪得咯，係咪先？用完就取消咗佢。其實我哋出去外邊咧旅行都係咁嘅。早排我有個古仔，趁而家涼下冷氣同大家講個古仔嘅。咁我有一張卡喺香港開嘅，虛擬銀行嗰啲嚟㗎。咁啊諗住帶馬來西亞，因為其實我哋嗰個唔係信用卡嚟㗎，嗰個係擺錢落嗰啲銀行卡嚟嘅。咁擺住300、500用唔夠，又用晒啦，咪再入錢嗰種咯，即係 pocket money 咁咧，俾人偷咗。咁但係佢試唔到我密碼，佢一路都試唔到。咁試唔到咧，咁扣唔到我錢，而且裏邊咧得200蚊港紙，仲有當時係。咁怕咩啫？唔怕㗎。咁後尾即刻就申請又換嗰個卡號，咁咩事都冇啦。其實咧，你哋出去外邊咧要使錢咧，對於自己唔係好熟悉嘅地方咧，你可以咁樣，你申請一張虛擬嘅銀行卡，總會有嘅，實有辦法嘅。或者再唔係去銀行問下出張冇乜錢喺裏邊嘅，最好就唔好係信用卡。咁你掛落去 Alipay 啊，或者係WeChat 嗰度咧，尤其係 Alipay 咧，係一定可以俾到嘅。我睇過好多博主喺馬來西亞嚟啊，各種啊，因為重點係你識講本地話啊嘛，你唔同話人哋非裔商人都識啊，你唔識係嘛？冇理由嘅。好嗱，廢話少講啦，嚟到順德點能夠唔去食雙皮奶嘅咧？咁我而家就去食雙皮奶。其實先頭咧我就揾咗幾家，最初我係想去一間叫黃師奶嘅，哇好死遠嘅唔去啦。咁咧就考慮過呢一家黎耀陽財神糖水鋪，但係聽講佢哋啲雙皮奶唔係好 fit，咁咧就可以選擇一下民信老鋪。呢個咧就一定係唔會撞板㗎啦。咁但係咧就佢話嗱停車難啲，但係唔好理佢啦。咁啊仲有一個咧就應該叫銀記。至於你話同廣州嗰個銀記是不是一樣咧？我而家喺呢度我就揾唔翻，我冇辦法證實同廣州個銀記係咪有關聯㗎嚇。不過佢話2點鐘先開工，我冇理由去㗎係嘛？所以咧依家咧我就過去揾翻啲民信老鋪呢度食個雙皮奶再講，又或者食冰啦嚇，到時再算啦。300米後喺 T 字路口轉左，走左邊車道。終於嚟到呢度啦！呢度咧，佢哋稱之為舊馬路啊。咁好似之前同老婆嚟過一次㗎，當時係唔知嚟買餸定做咩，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啊呢度咧好舊嘅感覺嗰個，賣下啲婚嫁用品啦，左邊都係嘅。咁啊據說咧以前希望我冇記錯啊，以前呢度咧係金融結算中心嚟㗎。咁啊，講緊即係應該係清朝初期啊，就喺呢度。咁至於我要食嘢嘅地方咧，隔離呢度民信老鋪。咁啊，最出名梗係水牛奶啦。咁啊，其實仲有其他小食嘅，哇，無糖版可以買支翻嚟。終於又嚟咗食雙皮奶啦！咁我決定今日食雙皮奶。民信老鋪應該冇問題㗎啦嚇。咁啊，其實咧我哋都成日食㗎，所以咧就唔係點咁傳統嘅雙皮奶啦。如果大家翻到嚟，強烈建議大家點熱嘅淨雙皮奶啊。咁啊，今日我咧就要咗個凍嘅係，揾唔翻嘅，揾唔翻啦，就係呢個焦糖嘅雙皮奶啦。咁係凍㗎嚇。除此之外，仲有如果夏天楊枝甘露啦，同埋芒果冰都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選擇嚟㗎。
呢個水牛奶芒果冰啊喺呢度啦，又或者雪糕啦，咁啊甚至乎啊，你仲可以揀啲小食翻去成日食啊，所以咧就試下啲唔同嘅口味咯。下面就有少焦糖，佢唔算話好焦啊，即係唔算話厚一層咁樣嘅。但係咧就好結啦個雙皮奶，終於揾到啦，就係14蚊呢個焦糖脆脆雙皮奶，就係我今日嘅選擇。嗰層糖漿若有若無咁喺呢個口腔裏邊咧，咁有溫度噶嘛，一有溫度咧佢就會溶喎，係溶唔晒喎，有少少脆，咁就會慢慢溶。嗱，佢唔係好化學嗰種嘅。順德幾時都有得食嘅，咁至於點解冇人呢？嘅中午嘅冇客人嘅咧。如果翻到嚟呢度嘅話咧，咁咧有幾個美食選擇嘅，就喺我而家所在位置附近嘅啫。咁第一個咧，蝦餅非常之推薦嘅啦嚇，因為我哋已經食過一次蝦餅，記住啦，早啲去。咁另外一個咧，豐爾人家，我哋之前都食過嘅。咁係當時諗住去蝦餅嘅，後尾去咗豐爾人家嘅啫。咁然之後咧，喺呢度就會有漁人碼頭。咁其實咧喺呢度過係好近嘅，舊馬路行到尾轉右咁就係㗎啦。OK， 碼頭又係嗰啲後生仔嘅玩意，可能會有啲西餐廳啊，坐喺河邊咁啊，對住條河咁樣嚟食下啲西餐啊，又或者一啲傳統嘅美食啊咁嘅咯。咁啊，今日咧就因為今日熱咗啲，可能冇乜遊客，我就唔過嘅，因為去過好多次嘅。因為接落嚟咧，我想翻去嗰個海岸歡樂天地嗰邊嘅，咁啊食埋再講啊。我呢度真係全部都係賣啲結婚用品嘅。咁啊呢邊就係賣菜嘅，同埋係啊，裏邊係有個市場㗎，同埋賣菜嘅咯。咁啊呢啲巷仔誒，如果你食飽飽行下都不妨嘅，有好多雜貨賣下咁啊。尤其如果你係喜歡食下啲順德小食啊，呢度又有歡謝倫教糕啦，你又可以漫無目的咁，其實大概方向知道就得㗎啦。咁啊周圍行下咯。仲有另外咧，我想買個何以割水，但我唔知前邊嗰個有冇開門啊。之前好似買過一次㗎啦。大家翻到嚟咧，亦都可以買下何以割水，佢唔會好寒涼咧，即係唔會飲埋人嘅。哇，係有車過嘅喎。哦，呢邊停車都幾方便。係啦，冇錯啦，前邊咧就係之前啊帶大家行過一次㗎啦。咁啊係嗰啲順德啊舊街啊，即係以前金融中心啊。清朝嗰陣嚇，而家我就唔行啦，因為再行咧就越嚟越遠。仲有呢個何以割水咧，已經搬嚟咗呢度啦。咁啊，飲唔到，其實佢仲有好多分店嘅。大家翻到嚟嘅時候可以嘗試下，都係會有雙皮奶啊，嗰啲順德小食啊各種咯。咁一路行咧，其實就係漁人碼頭嗰個方向嚟㗎啦。原來呢度咧係容桂時光打鐵街，大家知唔知打鐵係咩啊？即係打鐵咯，嗰啲鐵咧要溶咗佢咧，砌到你要成形嘅形狀啊！另外呢度仲有個老細阿師傅喺度打緊金添喎，佢嗰啲器具咧細個先見過，好傳統喎。我哋又嚟到歡樂海岸 Plus 呢度啦，咁咧之前嗰位觀眾啊就話可唔可以推介一下喺呢度附近行去啲老茶樓食下？可能有啊，不過咧我覺得機會就不大嘅。大家睇見咁嘅格局都知道啦，喺裏邊係會有茶樓，但係你話好似我哋先頭去嗰啲咧，甚至乎早幾日喺番禺啊食到嗰啲咧，應該就比較難㗎啦。
咁呢度咧，即係我唔知點解呢個觀眾會有咁嘅要求啊嚇！我估佢會唔會喺呢度附近置咗業咧？嗱，你話喺呢度咧，其實都方便嘅。大家睇到上邊係會有醫院嘅 ，OK， 呢度有醫院有電影院嘅。咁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翻到嚟呢度，咁其實就唔使驚話冇嘢食啊，餓親係冇可能嘅。裏邊又有遊樂場，遊樂場咧俾錢，中意玩一個項目就一個項目。喺嗰個咩匹泡茶嗰度咧，其實就有民宿噶啦。其實呢棟樓就已經係民宿嚟噶啦，價錢一都唔高，好似200幾蚊嘅嘢。常呢啲項目佢係點咧？我覺得一個城市要更新啊，即係唔似好似廣州咁樣咧。佢呢邊咧係比較容易拆嘅，俾夠錢就得噶啦。唔似啊廣州咁多文物，你喺對面一排一排屋，其實就係呢個房地產商攞咗呢笪地，咁咧佢就承諾俾政府承諾，第一要有個公園。咁然之後呢啲地咧，佢就可以用嚟起屋噶啦，咁啊賣咗佢，從而嚟賺取利潤嘅。不過咧睇上去就唔似好好賣啊嚇！大家記住喎，其實前邊行多3分鐘都唔使咧，已經地鐵站嘅啦，都睇到噶啦。咁啊呢度咧就有幾個樓盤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叫中國鐵建，另外咧就仲有歡樂海岸廣場。咁啊，歡樂海岸廣場咧，我估佢會唔會？佢呢個係商品房嚟嘅。商品房啲咩咧？即係住宅就唔係民宿嚇。撳入去就知㗎啦。sorry， 唔好意思係公寓嚟嘅。咁啊，所以嘅價錢咧都比較適宜。咁啊，呢啲咧應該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啲民宿啦嚇，係公寓嚟嘅。佢已經寫住公寓㗎啦。OK。咁啊，圍到1萬零蚊1平方啦，咁你就可以租出去。俾嗰啲嚟呢度玩嘅人咯，咁啊房地產商就係咁樣賺錢噶啦。咁另外對面呢幾棟咧就少啲二手盤喎，我都唔係呢度有咁樣清晰啲啊嗬，哇都唔平噶噃。嗱呢個未裝修嘅都差唔多1萬蚊啊，唔係14000啊，我更正啊嚇。呢啲咁樣215萬2萬幾蚊啊！咁啊唔平嘅呢啲真係，面就咁一片一片。咁啊好處就係、你又可以喺翻順德之餘，又唔會住到好似先頭我哋揸車經過嗰啲咁樣。好老實講啊，即係我唔相信各位觀眾翻到嚟係會喜歡住先頭見到嗰種屋嘅，除非你喺嗰度大嚇。咁你梗係想住呢啲啊，不過都唔平啊嚇。哇！同埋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啲咁樣屋嘅，因為咧。曬起身咧好攞命啊！而家曬到爆啊！呢就係呢度有商場咯。咁同埋呢個商場其實喺順德唔算勁好嗰種噶啦，即係排得比較後。基本上就係咁，好處就係有地鐵咯。但係順德人其實唔係太喜歡地鐵嘅啫。基本上行過啦，我就四圍帶大家行過。接落嚟，我想帶大家行下另外一個商場。之前咧就同大家去過一個嘅。叫做萬象匯，好似係啊嚇。咁今次咧就去順融城行下，咁嗰個咧係會近順峰山公園㗎。咁通常咧我哋講順德咧嚟順德遊玩，其實來去咧無非幾個地方，一個一定係大良㗎啦。你唔嚟大良就冇嚟過順德，我甚至可以咁講，除非你嚟過好多次。咁第二個咧就係容桂，就我哋先去嗰度。咁啊大良會有啲咩啊？金榜上街咯，食雙皮奶一定啱㗎啦。揀翻胎底牛乳。咁啊，或者有啲叔叔喺門口好高興啊，咁啊賣嗰啲牛奶雙皮奶啦，裏邊仲有好多小食啊，撈魚皮啊，即係嗰條美食街咧，本地人唔去嗰條咧，係啊。咁啊，第二個咧就係順峰山公園嗰度咧，其實公園就冇咩行啫，好老實講，我覺得啦嚇，即係行到你癲。通常嗰啲係本地人去嘅，咁啊喺嗰度附近咧仲有幾間本地人同遊客都好喜歡嘅餐廳，譬如話嗰啲冇米粥啊，嗰啲牛肉粥啊，嗰啲咁樣都得。包括上次我同老婆去嗰間，我唔記得咗去到門口冇位嗰個咯。咁至於歡樂海岸 Plus 咧，我堂細佬就講過，話輝哥千祈唔好帶我個女嚇，星期六日嚟啊，好多人㗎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你個侄女咧就已經唔中意玩呢啲㗎啦，
即係上邊嗰啲摩天輪啊，嗰啲旋轉木馬嗰啲已經唔啱噶啦嚇，咁所以咧就冇嚟。咁但係阿唐細佬咁樣講得咧，講明呢度平時應該好旺嘅，即係到週末，因為點解咧？地鐵站有好多遊客咧，未必會專程打車嚟㗎，咁啊坐地鐵過嚟其實就好快嘅。咁啊，即使咧而家喺我面前見到咧，都有啲遊客經過嘅，靚女咁啱經過，咁可能佢趁住今日放假過嚟玩咯，嗬。咁但係假期已經過咗咯喎，唔知啊。廢話少講啊，我哋又去埋個商場區，咁啊去睇下嗰度順峰山公園下邊嘅一個商場。咁啊，如果大家翻嚟遊玩咧，除咗先頭我講大良以外，大良咧係會有一啲好似廣州老城區嗰啲街道嘅，其他地方咧係冇嘅，好似面前呢啲咁嘅咋嚇。第二咧就係容桂，容桂咧就一定係圍繞住漁人碼頭嗰部分，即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附近。咁啊，我冇去漁人碼頭，因為我去過好多次。大家翻到嚟遊玩，但係嗰邊就冇咁方便啲交通，一定係要打車嘅。正如之前所講，順德嘅公共交通咧，即係巴士啊，其實就唔係好發達嘅。我今日第二次見到有巴士啊！你喺廣州咧，啲巴士逼到你車都行唔到嘅。我係今日第二次見到巴士，第一次就係食緊個排骨飯嗰陣，而家係第二次。咁啊，所以大家咧唔好考慮話，我坐巴士啊！唔好啊，真係唔好啊嚇！呢邊咦都有啲遊客噶喎。咁啊，上邊咧就係先頭所講嗰啲民宿啦。民宿幾靚嘅，幾企理嘅。而家上翻車先啦，實在太曬啦。仲有啊，順德美食博物館嗱，嗰度寫住我未去過。其實之前想去嘅，去到門口入唔到去。嗰邊今次都唔去啦，太曬啦。呢度仲勁添。港澳居民享8折購票優惠，其實好多時候啊，我哋係好眼紅呢啲事情㗎。好多香港、澳門居民享受到嘅福利咧，我哋全部都係睇唔到啊！呢度已經算少㗎啦，深圳仲多啊！眼白白睇住點解港澳居民可以有8折，我冇嘅啫。嗱，呢度又有啊，咁同埋都會有啲活動嘅喎。呢個係呢個大家幾個係咪正版嘅咧？我估應該係嘅嗱，因為下邊有佢嗰個標誌㗎嘛，係咪？呢個標誌應該唔會搞啲翻版嘅嚇。但係咪全部都係呢個牌子嘅咧？有知道嘅觀眾話我聽，哆啦 A 夢都係，快啲上翻車先。咦？終於嚟到呢個叫做順融廣場啊、順融商場嘅地方。咁呢度係咩地方咧？呢度咧就大良嘅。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嚟順德，譬如喺咁大夫山，唔係順峰山附近飲食咧，就會經過呢度。每一次經過咧，門口大塞車。其實每一次都想知點解。有一次咧，仲同我老婆諗住入嚟呢度停個車行下個商場咧。嗰陣疫情啊，停唔到，咁啊哇霎晒氣咁，大家好唔高興。咁啊又究竟呢個商場有咩咁把炮咧？到呢一秒鐘我都唔覺㗎嚇。有貓咪樂園有好多嘅，呢個已經係第2個㗎啦，但係見唔到有貓咪咯。有餐廳嘅，但係順德食呢啲啊，唔係吧？麥當勞唔好過咩？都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而家其實今日係一個星期3的工作日，中午點半鐘外邊報晒冇人，其實都好正常。我見到上邊有啲餐廳啦，上去上邊睇下，好多呢啲我個女最中意嗰啲虛擬明星嘅相啊！如果啲後生中意呢啲嘅，外省嘅牌子啦，又或者乾衣嘅鋪頭啦，仲有呢啲明星添，至於我嘅一個都唔識啦。賣衫嘅咯，點解咁多人嘅咧？平時嚇，我都係好想知，點上去啊？正個個都有名啊，雖然佢係虛擬嘅，係個個都有名㗎。
至於上到嚟咧就係咁樣樣啦。其實而家有人食飯都唔出奇嘅喎。椰子雞，但我睇唔見裏邊有客人。呢邊就食，我估係泰國菜嘅，裏邊坐住一個人。呢啲會唔會順德不是太時興食呢啲啊？同埋鳳城辣巷啊，究竟係食咩嘅咧？順德人食辣嘅咩？應該都食嘅。哦嗱，酸菜魚有人啊，我見到。哦，裏邊係探魚。真係唔係好旺嘅，點解平時會塞晒車門口嘅咧？我知道我係有一位好忠實的順德觀眾嘅，佢係喺順德生活嘅。如果你有睇緊呢條影片嘅，話俾我聽。我都係每一次經過門口，咁多人咧，所以先專程走過嚟嘅。如果唔係嘅話，我兜去金寶上街食多個雙皮奶或者芒果冰唔好過。真係咁嘅喎，我認為啊呢度咧就係等於一個咧冇咁破敗嘅5號停機坪啦。每間鋪頭都會有2個客嘅，平均咧我見到幾間鋪頭咧1.5個客咯。啲小朋友喺度玩下咁嘅，對面係一啲奶茶鋪，同埋仲有呢個杯子熊食西餐嘅。佛山順德呢邊好出名嘅。仲有雪糕店啦、味千拉麵啦，同上一次同老婆嚟到嘅萬象，唔知萬象匯定萬象城啊比啊，根本真係天同地比嘅。呢個係拉麵咯，裏邊都係1.5個客嘅。雲南米線，呢個多人啲喎，呢個多人啲，呢個係2.5咯。仲有日式壽司、東北菜，以及前邊呢個本地嘅啦杯子熊牛扒，正前方嗰個1997年開業至今呢度。咁如果大家翻到嚟順德諗住食牛扒，係啊，呢個係好出名啊！呢個係真嘅，我唔係講反話嘅嚇，真㗎。原價29蚊半啊，係雞扒下邊啊，59蚊半啊，係成個餐嚟㗎。佛山老字號啊，真㗎，係真㗎，唔係講笑㗎嚇。裏邊都唔係好多客喎嚇，日日都係會有特價嘅。基本上就係咁嘅喎。呢度係3樓嚟嘅，2樓賣衫啊更少人，1樓啊稍微好啲喎，買手提電話啊。波鞋啊，咁嗰度會好啲嘅。呢個係食自助火鍋，酸湯牛肉，佢應該係牛肉不是自助嘅，其他都係自助嘅。因為我哋都見到啦，因為佢哋嗰啲貴州嗰啲係咁㗎，貴州嗰啲牛肉火鍋係咁㗎，係咪咧？應該係嘅。啲蔬菜啊，其他嗰啲就任你食。牛肉咧就1份幾多就幾多錢咁啦，應該係啦嚇。至於呢邊就都係食牛肉嘅，奪粉火鍋，即係咩咧？都係貴州嘅，嗰度隱約寫住啊。仲有呢啲啦，王子廚房冇寫價錢，嗰個19蚊9蚊，咁啊平喎呢個真平喎。飲嘢8蚊，馬來西亞牛腩都係39蚊，咁啊叫個白飯，叫杯嘢飲50蚊搞掂。有日式料理啦，冇人呢個平價咧，一台客排骨飯應該多人啲啦啩。今日我哋就係嚟食排骨飯嘅啦。係啊，我見到有2台客啊，呢啲係幾好嘅牌坊排骨飯，夠實在嘛。好多客啊！裏邊真㗎，我唔係講反話㗎嚇，算多㗎啦已經係。我有蒸排骨咁，乾蒸排骨16蚊起，先頭就15蚊咯，呢度16蚊。以上我睇過晒，我都仲未揾到答案㗎嚇。咁我哋落翻1樓啦，再上都冇嘢行㗎啦。同埋電影院咯，仲有呢度係茶餐廳，港式茶餐廳嚟嘅應該，裏邊。唔夠排骨飯人多咯，大概相信都估到係點啦嚇。
哦，呢度仲有超市，呢個超市好大，不過琴日先超市過，今日唔超市啦。8點鐘開門，即係講明呢個商場8點鐘開門咯。同埋咧，唔知大家發唔發現啊？先後餐廳嗰層我行勻啦，見唔到有飲茶嗰啲。其實順德人都中意飲茶嘅，但我唔知點解冇喎。個超市就幾企理嚇。咁啊，剩低嗰部分就係賣下呢啲日用百貨啊，我就唔行，落翻樓下。就翻到嚟呢度，哦，呢個係賣倫敦貝果啊，咁勁！啊，順德人係消費得起嘅，我唔知人哋算賣唔賣得貴啊，但係順德人係消費得起嘅。咁啊，隔離仲有名創優品啦，呢一層咧感覺上咧啲鋪頭就真係企理啲嘅。嗱，先頭都帶大家睇過，超市、餐廳咁啊就係咁多嚇。點解平時會咁多人咧？究竟係咪呢度停車唔使錢咧？因為咩原因咧？我而家揾唔到答案。可能我一次節假日經過嘅時候行下啦，買手機又多人。賣金咧就都唔係嗰啲好 cheap 嗰啲鋪頭咯。仲有賣蘋果㗎啦，咁基本上一眼望晒㗎喎。仲有我再必勝客，仲有奶茶店啦。呢啲啊裏邊係多人我都唔知咁多。咁同埋咧，大家睇唔到正前方咧，仲有嗰啲好似美食自己攤位嘅。不過咧今日就唔係節假日，同埋外邊暴曬，好食到曉飛都冇用啊！曉飛啊！我算食咗之後冇曬今日。咁基本上就係咁啊，全部行過晒。眼鏡鋪啊，前邊都係賣衫嘅。我而家都搞唔明啊，點解呢個商場會節假日咁多人咯？有呢個添，特惠早餐，喂，呢個吸引喎，反而9.9係起嚇，即係可能係淨係得件三文治嘅啫。咁但係睇上去都幾企理喎啲餐。想同披薩克爭一日之長短啊！喺呢度啊，記住。咁同埋佢有寫星巴克喎，星巴克喺邊咧？唔見嘅咧。瑞幸就有呢度，睇嚟都冇咩行啊嚇，得翻呢啲咁嘅鋪頭。因為平時都係好冷清，咧都係美食先至最為吸引。好似今日食呢兩樣咧，第二嗰間咧我真係隨便揀嘅啫，即係諗住佢方便停車就得㗎啦。我都淨係去食完就走喎，同埋唔使俾停車費，非常之好。但係嗰個排骨飯真係已經擺咗入我名單裏邊。我係幾中意食呢啲排骨飯，但係有時候怕佢太油啦，又怕佢太過商業化，好多遊客啊咁啊。譬如之前嗰個容邊排骨飯就係好多遊客已經，佢冇咗以前嗰種好食嘅感覺㗎，同埋價錢都唔平。但係呢一間咧確實真係不錯。停車都算方便，揸車過嚟嘅話都算還可以。但係如果好似今日嗰位觀眾講咁咧，佢係想行路過去或者坐巴士過去咧，就不可能㗎。我只能咁講啊嚇，因為揸車過去都20幾分鐘，你行過去行4個鐘頭，命都冇啊！千祈唔好搞。大家記住嚟順德玩咧，有幾個地方啊，大良嘅老城區。容桂嗰個小部分係可以行之外咧，其他咧打車又或者地鐵可以去得到嘅，你可以揀地鐵。譬如好似先後我哋喺嗰個公園嗰度咧，嗰度咪地鐵站嘅。如果你喺嗰度想去金榜食雙皮奶咁，係得嘅，坐地鐵。但係始終都係嗰句，我強烈建議打車。非要人士都識啦，冇理由你唔識嘅，係咪先？冇理由嘅。佢有中國銀行卡咩？佢都冇㗎嘛。呢個咧就係順德啦，新同舊咧結合得好好嘅。咁外來人咧就唔算勁多，但係都有。咁啊亦都有好多譬如好似嗰個咁萬豪酒店啦，你係想住好啲翻嚟玩，嗰啲又得。
如果你係想住得經濟啲嘅，可以先同我哋去見到嗰啲200幾蚊民宿又得。咁行下食下啲新派啲嘅，咁揾喺商場咯。我強烈建議大家去翻萬象城呢度咧。如果你要去，譬如話順峰山公園，嗱大家睇見啦，往右轉過其實真係好近。或者聚福山莊，就係上次咧，我同個老婆咧走到去話冇位嗰次，咁後尾咧就去咗蘇公，都唔錯嘅。咁甚至蘇公再往前咧都仲有幾間。咁仲有咧就係杏壇公平靚正，究竟係佢讀杏壇公平靚正定係杏壇公平靚正咧？咁我就真係唔知啦。咁我覺得應該係杏壇公平靚正嘅。咁呢個都係唔錯嘅。OK。咁所以咧，就係點解話每一次經過都見到呢個商場咁多人，想求證下就係咁解嘅。順德美食嘅多羅羅，再遠啲之前我好中意去大圍公早餐又得呢度，哇！食完之後咧飽咗朝早。交通方面係點咧？咁你可以先坐城軌，廣州南站就有一轉噶啦，順德學院站。咁咧就同地鐵接駁嘅，好近嘅。一嚟到呢度順德學院站，咁咧你就可以放飛自我，坐住地鐵經過歡樂海岸 Plus 啦，一路去嚟到，譬如話順德萬象匯，就係我先頭講話嗰個商場好靚嗰度咧，區榮北路。咁如果你再去東樂路，你又可以行路，呢個真可以行路㗎嚇。大圍公早餐，如果各位觀眾係真係咁想行路去嘅咧，行入不必啦，坐幾個地鐵站，坐到東樂路，行過去大圍公食，因為我不嬲都係咁行嘅啫。咁就行完之後，再坐幾個站，去到大良鐘樓有2間選擇，其實全部俾我 mark 低晒。阿爾靚湯同埋維園飯堂，維園飯堂係好新派嘅，即係嗰啲食下蛋撻啊嗰啲咯。咁阿爾靚湯咧就未試過，下次再試。咁呢度咧就已經係金榜上街嘅啦。咁所有美食都喺晒度。咁再行前啲，仲有鵝鬼，超正咧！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啦嚇。啲推薦俾咗大家。其實咧，我哋嘅影片係咁噶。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個地方咧，冇可能一次過同你講晒嘅。我可能過幾個星期又要去多次鵝鬼，又話唔定啊嚇。呢排包包滯唔去住。咁你要一路跟住我哋嘅影片，咁你就知道邊度好玩，邊度好食。有啲咧可能我哋都會撞板嘅，咁咪講少兩句，大家睇得明㗎啦。即係明明4碟菜，點解有一碟專門都唔講嘅？咁你就明點解我唔係好中意彈人哋嘅，除非真係好惡劣啦，又或者過幾集先講咯。喺大灣區出沒，以廣州為基地，順德一定係美食嘅。今日嗰個排骨飯真係好好。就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都係時候翻去啦。喺度揸車個零鐘就得啦，又或者坐地鐵。不過我係揸車嚟嘅，就唔坐地鐵啦。拜拜。再帶大家行下呢個商場，睇下有幾旺嘅到時。超市好正嘅。